Hello，大家好！哇，呢個遊戲竟然咁熱門嘅，哇，好多人讚喎！今日我哋就嚟玩下呢個遊戲。我對呢個遊戲都唔係幾熟嘅，係我第一次玩。Play No very easy， 梗係冇啦，太容易啦，梗係揀 normal 啦。我係嚟自中國嘅，咁我就揀中國啦。有啲觀眾話俾我聽，一嚟到呢個遊戲嘅時候呢，你就要斟啲水，斟完之後咁，因為下面你有個可以睇到你係幾頸渴嘅，咁你就要飲啲水去補充能量。入到嚟你記得咧換嗰啲衫，但係其實你可以唔使換嘅，其實因為都冇咩用。然後你就可以喺度攞啲 energy bar。佢仲有冇得攞時？冇得攞咯。energy bar 就係貨你嗰個就係貨你嗰個能量嘅。咁我哋已經準備充足啦。唔係喎，等一陣，我哋未準備充足喎，都未戴面罩嗰啲。搞掂，而家先係準備充足。睇下你哋而家下面嗰個位少咗啲水，但唔緊要，你少咗少少先至飲啲水啦。行到你呢個位，你如果行完一個位置，你都會見到呢盞燈，呢盞燈會帶住你行嘅。下面有啲嘢嘅，咩嚟㗎？睇下先。其實冇咩嘢嚟嘅，悶悶地都唔需要用嘅。我哋繼續行。你聽下個聲效，哇，好有聲！哎呀，跌咗落去先，唔緊要，揾下路就得㗎啦。我哋咁樣行返上去就得㗎啦，然後就可以就咁過咗呢一關。哎呀，差啲跌落水。喺暗嘅時候，你都會見到呢盞燈嘅，所以呢盞燈會帶住你行嘅。你跌咗落去唔緊要，因為可能有切徑。然後呢盞燈啊，行到去呢度有啲暗嘅，如果你喺夜晚嘅時候，呢度如果對跑酷唔係幾勁嘅人就可能會跌落去啦。哎呀，冇得行呢個皇帝通道添，咁我哋行返平常啦。聽呢我朋友講呢，行嗰個皇帝通道其實都唔係幾皇帝嘅，仲難行啲喎。哼！山泥傾瀉嘅標誌，我唔理，我跳落去。哈哈，果然冇事。去聽下幾響啲聲。咩嚟㗎？望下。喂，啱啱冇見到一個石跌咗落嚟嘅，定係打雷啊？唔緊要。哇！呢個就難啦，你落到嘅時候要即刻跳，然後就捉翻上嚟。OK，搞掂。我哋去咗下一個位啦，睇下地圖先。我哋而家喺咩嚟㗎？OK， 我知我哋行咗去邊啦。飲啖水先，補充下能量。佢會自動幫你閂埋個，你使唔使驚？哇！有冰嘅，其實恐怖。但係我以前試過就咁行過冇事，
因為你要向住第二邊行咯。即係如果你就咁行好線你去第二邊，但唔緊要你行去第二邊就得啦。咁有咩啫？仲未醒到你啊！哇！我又要飲水啦。陣間呢要斟水，如果去到 Camp B 嘅時候。等一陣，呢度可以儲存嘅喎。原來呢度可以儲存嘅喎。Oh no！ 我上一次玩嘅時候唔記得咗儲存。好恐怖！繼續行啦，唔理啦。嗰度有盞燈，要行去嗰度。要繼續行咯。幾時到朝早啊？行錯路。呢度有嚿嘢啊！你唔可以直接上去嘅，因為如果你直接上去嘅話呢，你卡住咗。但唔緊要，我教你哋一個 glitch 啊，就係你喺呢個位就刪除你個 shift lock， 去呢個位見到自己，然後再撳翻個 shift lock。唔係你要一度行去呢個掣。即係好似咁樣，睇住咯，咁樣然後按 shift lock， 咁樣，shift lock， 冇用嘅，即係呢個遊戲唔好玩。終於朝早啦，要死啦！冇血啦，準備，冇血啦，我要死啦！我要死！支援一下先揾人。爭30幾血咋，救命 ！low health， 我真係跌落去啊！支援隊喺邊？支援隊喺邊？支援隊喺邊度？走晒啦佢！小心啊！呢條繩有啲難行。我死咗啦就嚟。我又要求等咁耐。哇！你聽下呢把聲，幾好聽。哇！睇下你嗰個動作又會平衡。差啲死啊我！啲人都未嚟。驚啊！我一跌落去我就死㗎啦！我建議你哋慢慢行。搞掂。或者你喺嗰度即刻儲存咗佢，又死咗再重新一下。返嚟。有冇人到 Camp B 啦，就嚟。我要斟啲水啊，好頸渴啊！再先哇！好彩啫！我真0% 血液啊！分鐘你出嚟啦，黃飛魚啊！死啊！救命！哇！好恐怖啊！全部嘢冇晒。今日係我第一條片，我而家有，等我話俾你哋知啦。我而家睇下我而家有幾多 Roblox 先。原來我有30 Roblox 㗎喎。如果你哋都想要30 Roblox 嘅話呢，咁你哋就訂閱我嗰個頻道，可能第時我就會有一個抽獎活動。
訂閱咗嘅人啊，就寫你嗰個名喺入邊，寫喺個 comment 嗰度，等我知道，然後我就會開一個直播。拜拜。